驗血嗰份就應該會令到你比較估唔到嘅。就話幾差咁樣，嗰份報告就話有奶啦、芝士啦、蠔啦、雞蛋，仲有麵包啦，好多樣嘢，估唔到我日常成日食嗰啲都唔可以食。最初嗰陣時咧，就1個月左右咧，濕疹咧就冇發得咁犀利啦。仲有一位畢業嘅朋友仔啦，李生，佢同我哋分享下皮膚嘅問題咧，之前一路都困擾住佢。3、4點先至瞓得着，到可能6、7點跟住就醒，跟住就要翻工咁樣，瞓唔着，跟住就有濕疹咯，成身痕咯，維持咗好長時間，咁就去睇咗醫生，食咗類固醇咧，煲咗1次啦。咁後尾又再翻發，再睇過，跟住已經冇乜效果，決定就嚟睇呢個營養學。真係唔驗個血就真係唔知道自己有啲咩問題啊，到底邊度出咗問題啊，醫翻好自己咯。